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溫哥華房地產資訊站，我係 Mike。今集帶大家嚟 Richmond 睇 condo 啊，咁但係點解要帶大家睇呢一個 condo 呢？原因有以下幾點。第一樣嘢呢，除咗咧就係咧佢個 location 非常之好啦，就係喺呢個 Brick House 市中心啊，咁啊交通非常之方便啦，食飯啊、餐廳啊、呢個 shopping 啊各方面咧都係非常近啦，行路都可以去到啦。第二樣嘢就係因為佢咧比一般 condo 還要特別，就係有自己嘅獨立出入嘅，加上有一個比較大啲嘅 patio 啦。第三點咧就係因為咧佢比一般嘅 condo 咧還要大嘅，一般嘅 condo 大約咧都係400至到600尺啦，呢個有成710尺嘅。咁加上咧佢有一個特別嘅挑高，比較樓底高啲，有9尺樓底咯，所以顯得裡面咧個空間感特別好嘅。咁啊睇樓之前啊，記得提一提大家啦，就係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內容嘅話，記得咧就係點讚啦我哋嘅 video 啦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hit 埋個鬧鐘仔啦。咁有咩留言歡迎一下低 comment 啦，或者咧私下咧就係同我 WhatsApp、WeChat 都可以嘅。咁啊加埋我哋個 Facebook page 咁所有資料咧第一時間就會收到噶啦。咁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即刻入去睇樓啦。今次我哋要介紹一個物業，地址係1026888 Elderbridge Way Richmond， 行路8至10分鐘去到 Richmond Centre。呢棟樓個名叫做 Flow， 發展商叫做 Only， 係本地北美有名嘅發展商，有50年歷史。2008年落成，樓齡有12年。咁正如頭先所講啦，呢個單位特別之處咧就有自己嘅 private entrance 啦，同埋一個特大嘅 patio 嘅。單位向南啦，同埋全屋都係落地玻璃，所以採光特別好噶。嗌價518900，尺價730蚊一尺。單位面積有710尺，咁對於一個一房單位嚟講咧，相當之大，所以睇到佢個廳咧特別寬敞嘅。咁加上咧，佢間隔方正啦，成個廳咧都一眼睇晒咧，冇浪費空間同埋一啲角落頭嘅。咁成個廳咧大約面積咧又有22尺乘24尺嘅。咁佢呢個單位咧就有9尺樓底嘅，咁空間感特別好啦。而成棟樓咧唔係層層都有9尺樓底嘅，全屋嘅地板都係 hardwood flooring 實木嘅地板。咁啊例牌嘢啦 ，open kitchen 開放式廚房同埋特大嘅雲石 countertop。佢對住嘅都係呢個屋苑嘅後巷嚟嘅，所以咧就冇乜車嘅，特別安靜。再睇一睇間睡房啦，比平時一房單位，尤其是而家啲新樓嚟講咧，佢呢個睡房都相當大嘅，咁啊可以放到一張 king size 床都得嘅。加上亦都係向南同埋有落地玻璃，所以採光亦非常好。睡房面積大約有12尺乘12尺。主人房通往廁所中間做咗一個特大嘅呢個 closet 啦，兩邊嘅廁所就兩邊門啦，一邊通往廳，一邊通往房啦，咁啊唔需要咧行翻出去咧都入到廁所啦。去到個廚房睇一睇先。Appliances 咧包括雪櫃啦、爐頭啦、dishwasher 啦，都係用呢個 KitchenAid 嘅。星盤係 double sink 啦，仲有 carburetor 碎骨機啦，同埋煮食啦用明火煮食嘅。順帶一提啊，因為環保嘅關係咧，所以而家好多新樓都係冇碎骨機 carburetor 噶啦。咁當然啦，呢個單位就有嘅。惠而浦洗衣乾衣機，正門前面就有一個特大嘅衣帽間。咁啱啱帶大家睇完咧裏面啦，咁基本上咧呢個單位咧係一個 ground floor 嘅單位啦，咁佢自己一個大嘅 patio 啦，
一行出去側邊咧就會有一個少少嘅一個 walk 狗嘅 area 啦。咁相當之適合咧就有一啲單身啦，或者係兩夫妻啦，或者一個小家庭啦。咁就係尤其是係養寵物嘅，養狗嘅話咧，咁基本上咧就一行出去咧就可以 walk 狗噶啦，你就唔需要搭電梯啦。咁啊有一啲人士咧就可能唔中意揸車嘅話咧，咁呢度亦都相當之方便啦。一行出去咧就可以咧附近就有購物啊、餐廳啊各方面噶啦。咁啊如果你諗住攞嚟出租嘅話咧，咁呢個租盤我都非常之好租嘅，就係咧佢租到咧大約係至少啦都起碼保守估計啦1700蚊或以上嘅，1800都有見過啦。咁就因為加上佢呢個單位咧係樓底特別高啦，比其他單位咧都還要大啦，咁所以咧比同區嘅一個一房嚟講咧係更加有優勢嘅。咁大約如果係租到1750檔啦，咁就差唔多咧就係咧呢個gross income 啦，就係大約咧就係4厘嘅回報嘅，一年回報啦嚇。咁我繼續帶大家睇一睇其他嘅一啲 feature 啦，例如係裡面嘅 amenities 啊，同埋佢附近嘅一啲shopping area 啊等等啦。頭先我哋咧就喺 patio 入嚟嘅，咁當然啦，佢有第二個 entrance 咧就通翻去咧呢個 lobby 大堂度嘅。咁通往大堂，你當然就可以上去會所啦，同埋去停車場啊、storage locker 等等啦，咁就唔需要行出去出面嘅。上到去5樓呢，就係佢個會所啦，呢個就係佢個 gym 啦，都好大下，設備都好齊全，側邊仲有一個 party room 會議室，咁不過呢，就係因為疫情關係就冇開放嘅。出面仲有一個室外嘅游泳池同埋按摩池，其實裡面仲有一個 sauna 同 steam room 嘅，咁都係一樣啦。疫情關係冇開放。咁5樓都係佢嘅 terrace 平台花園啦，好多散步空間呢，仲有兒童遊樂場嘅。咁呢個單位咧就包一個 regular size 嘅 parking 同埋一個 standard size 嘅 storage locker。點解我特登講呢？因為而家好多新樓咧都未必會包 locker， 甚至乎車位都有啲唔包添。行路5分鐘就去到佢最近嘅一個購物 mall 啦。咁裏面呢有呢個 medical clinic 啦、銀行啊、餐廳啊，亦都有個大統華 TNT 嘅呢一個超級市場嘅。咁正如頭先所講啦，行路10分鐘就可以去到最近嘅 SkyTrain Station 同埋 Richmond Centre 啦。搭 SkyTrain 大約20至30分鐘就去到 Downtown 市中心。唔想去 TNT 咧，都可以行路8分鐘去到 PriceSmart 嘅。呢個 mall 仲有其他嘅餐廳啦，中西都有 Boston Pizza 啊、White Spot 啊，咁啊有啲上海菜啊、農場雞莊啊等等啦。咁今次就講到咁多啦，下次再見，拜拜。